Hello everyone，我係勤勞嘅蚊姿，哈哈，我嘅粵語原聲配音嚟啦。今日一共5集，經過呢5集之後，我正式宣布七索成為我新進嘅情章，依然係直播片段啦。咁呢5集都關七索事嘅，我哋先嚟睇第一盤。第一盤七索係鬼。依家入隻碰隻都叫噶啦，最好就可以入隻卡窿啦。叫翻嚟嘅呢條底褲。咁呢度諗咗一陣嘅，因為拖同字咧就長啲，但係我有啲貪心，貪心咩？貪心夾死鬼啊嘛。點知係咯，同子長一定係摸到噶啦，唔轉就係咁貪心做人，我就係要開2隻馬。機會自己嚟。OK shy，嚟睇下馬159東中5隻馬嘅，位30，快啲嚟接好運啦。OK， 我哋嚟睇第二盤，南風係鬼，起手都相當齊張，仲有個雞毛福利啊，啲七索嚟晒。咁依家入隻都叫戶嘅，順利叫戶叫3、4、7同一槍過冇隻鬼食。咁呢度冇可能降啦，降咗都唔一定降得爆，係咪先？第三盤紅中係鬼，呢度黐線嘅，唔記得打隻西嘅，有隻西係跟咗我嘅，笑死我啦！OK， 而家入隻碰隻都可以叫戶，順利叫上戶啦，叫正張嘅七索。哎呀，點解齊劉海嘅？呢度就唔轉啦，因為嗰日七索真係有啲跟我。順順利利食個正張，位12。第四盤七索係鬼，睇下牌先發覺原來已經叫緊戶啦，又係一盤夾死鬼嘅好底料啊！嗱，呢度咧我哋係摸鬼食嘅，所以淨係可以開1隻馬，但係呢隻馬咧係我嘅正張嚟嘅。啱先上家如果唔碰嘅話咧，佢係摸隻鬼叫戶，我就摸隻狗同食戶，真係激死人啊！可以開2隻馬噶嘛，仲要中隻鬼中隻5。好啦，我哋嚟睇最後一盤，最後一盤依然都係七索做鬼，
開頭就俾人跟咗隻筆啦，真係該會啊！呢度冇打靶數，係諗住我控制入隻嘅話咧，我就可以夾死啊嘛。OK，如我所願啦。咁依家就拖緊8索，6筒都可以嘅。又係機會1蚊，歷史總是如此地相似，又係咁啊！睇下自己碼都係159，但係差啲啦，今次淨係中2隻啫，收15分。記得點讚、關注、多評論啊！